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同大家做一個我平時都會食下嘅蒜仔雞髀菇，點樣做法？好簡單嘅啫，又健康喎！即刻開始啦！首先咧，我哋處理咗呢啲蒜仔先，望落去咧就好似葱咁啊，但係睇真啲咧，其實咧嗰啲框咧呢啲嚇粗身啲嘅。咁啊，假如咧你喺外國嘅話咧，你睇下可唔可以揾到一隻叫做 Welsh Onion 嘅嘢啦，嗰個咧就係香港叫嘅蒜仔 ，OK？ 咁假如咧你真係揾唔到普通 green scallion， 即係葱啦，都 OK 嘅。All right， 嗱咁我哋洗乾淨咗啦，咁啊跟住咧我哋就將佢切條咯噃，盡量去差唔多 size 啦，你係唔要嘅 ，OK？ 咁記住咧就係將呢個框同埋嗰啲葉咧分開，因為咧我哋係分開煮嘅。好啦，切完呢個之後咧。有一樣嘢你要做咗先嘅，就係咧煲一餐呢一個熱水。呢個熱水咧係用嚟烚嗰啲雞髀菇喎，所以咧就唔好煲少少啊嚇，大餐啲，等你可以咧全部雞髀菇都可以放得落去嘅。OK， 咁而家我哋去搞嗰個雞髀菇咯。好，雞髀菇，哇，好大碌啊！嗱，咁咧買嗰陣時咧，盡量咧就買一啲咧粗啦，同埋直身啲嘅。點解咧？你轉頭一睇咧就知點解要咁樣做噶啦。OK。好，咁啊買咗翻嚟之後咧，我哋做啲乜嘢咧？我哋輕輕清潔下啦。呢一度咧有張廚房紙濕咗噶啦，唔係濕透。咁啊，然後咧我哋就揾佢咧抹一抹嗰個菇嗰個表面啦。好，抹好晒之後咧，我哋揾一個呢啲咁樣嘅 Y 字刨啦。哇，你都估到啦。咁啊就係咧，我哋要刨皮嘅，咁就得噶咯喎。其實咧有少少咧，好似你刨紅蘿蔔咁樣啦。我哋咧將佢一條條咁刨。好啦。刨到咁上下咧，可能你要調翻轉喎，唔使望噶啦，繼續刨啦。批到咁上下咧，你就必定會出現呢啲情況啦，就係咧批到越嚟越幼啦，中間咁跟住咧咁啊呢啲咁啊斷咗啦嚇，咁樣唔緊要嘅。咁我哋咧呢啲咧就要用刀切啦，冇辦法啦。OK， 盡量切得薄啲啦，襯翻你開頭刨嗰啲啊嘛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跟住咧，我哋就要將呢啲菇咧去烚啦。咁跟住你話又使唔使烚啊？就咁炒咪得咯。烚咗之後咧，嗰啲菇個質地咧係會變嘅。咁跟住咧，你再去炒咧，成件事咧就會好炒好多噶咯喎。嗱，首先點解我哋要炒咧？就係因為我哋切到一條條薄片咁樣，有少少即係個形態上望落去有啲唔同啊嘛。因為我成日都食呢啲菇嘅，下下都切片咧，好悶噶嘛 ，Uncle。咁所以咧就諗下啲唔同嘅方法去試下啊，咁樣做得唔得咧？起碼望落去有啲新嘢啊嘛，自己係咪先？咁你嚟嚟去都係食嗰啲蔬菜嘅啫，咁樣你切工方面咧有少少唔同咧，個人又會開心啲嘅。OK， 好，繼續。好啦，煲翻起個水先，係啦。滾咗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將嗰啲菇咧就咁放落去啦。不過攞嗰陣時咧小心啲啊嚇，因為咧其實佢哋未煮嘅菇咧係好脆嘅，好容易咧就會斷嘅。咁如果你想保持翻呢個形態咧，就記住小心啲啦。落咗落水之後，一煮咧又唔同咗噶咯喎。OK， 煮大概1分鐘咧就 OK 噶啦嚇。咁啊而家我哋要做啲咩咧？準備定一盤冰水，因為咧一煮完之後咧，我哋即刻抌落個冰水度等佢靜止落嚟，然後咧，哇！呢個菇就 perfect 啦，去炒嗰陣時。好啦，煮咗1分鐘之後 perfect 啦，我哋咧可以閂火啦呢一個 ，OK， 然後即刻放落呢一餐冰水度，其實唔係好多㗎咋，你見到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就由佢一個冰水度震一震先，震幾耐到啊？你咪攤唞下，只要飲杯水、飲杯咖啡，由佢喺度攤5-8分鐘咁樣都 OK 咯，即係5至8分鐘啊，係休息嘅時間㗎。正確嚟講咧，其實咧你震佢2分鐘都夠晒㗎啦，已經 OK。好啦，震夠咗之後咧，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我哋咧就要攞小撮出嚟啦，咁然後咧將佢咧揸乾，又唔使太乾嘅，即係咧盡量呃啲多餘嘅水分出嚟啦，就係咁啦。其實咧有少少呢一個炒河嘅 feel 嘅，即係如果你即係想又健康啲，但係又唔係想食晒素菜嘅話咧，你自己咧可以加啲
豬肉片啊，即係打邊爐嗰啲薄嗰啲片啊，或者牛肉啊又得嘅，冇乜所謂嘅。不過今次咧，我平時食開咧就咁炒嘅啫，都好好食噶啦已經。好，繼續去揸水先。好啦，咁啊而家咧，我哋可以開始炒噶咯噃。咁啊，用呢一個大火啊，今次大火咧就燒熱咗個鑊先。咁其實已經燒熱咗啦。OK， 咁我哋咧就落啲油啦，然後頭先嗰啲蒜仔嘅白色部分咧擺落去，爆一爆香佢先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哋就落埋啲菇咯喎。嗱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咧就要將啲菇咧整一整散佢先，然後大火下繼續就由佢咧喺度煎一煎先。嗱，解釋菇咧其實本身已經水分多啦嚇，頭先我哋烚完之後揸水咧都幫咗少少噶啦。咁啊，但係因為我哋想要個質地容易啲炒咧，我哋一定要烚咗佢先嘅。咁所以咧揸咗水，佢已經冇乜多水啦。咁但係仍然係比平時可能會多咗啲嘅。於是乎咧，我哋一定要用呢一個大火咧去煮呢一個雞髀菇嘅。因為如果你唔用大火嘅話咧，啲水分出咗嚟，蒸發唔得切，佢就變咗炆噶啦。咁咧，咁就麻麻地啦嚇。喺呢個食譜方面，好望下先。啊嗱，有啲啡色啦 ，very nice。我哋就係想要呢啲啦。嗱，你都見到咧，好乾身嘅，係咪啊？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開一個窿仔啦。咁然後咧，再落多少少油啦，呢咁多得啦，唔使多。然後落埋其餘嗰啲蒜仔嘅葉。再炒一兜佢啦。啊，講多一樣嘢先。假如咧你想嗰啲菇咧再燶多少少咧，咁你喺呢一個落其餘蒜仔之前咧，再煎佢耐啲，咁樣咧就會燶多啲啦。唔好喺呢個時候咧先至去煎耐啲喎，因為咧嗰啲蒜仔咧有機會咧就變得太黑啊，甚至乎燶咗咧，咁就唔係太好啦。OK，which is 我而家同你講嘅就變成咁啦。好，我哋咧閂細啲嘅火，變咗中火，因為咧我哋要落醬啦，落呢一個豆瓣醬辣嘅，然後啦海鮮醬，盡量將佢兜勻佢啦。嗱，我哋咧咁辛苦整走晒啲水咧，我哋係唔會落任何嘅液體㗎嚇。如果你想香口啲，可以較返大火而家。好，嚟到最後熄一熄火，落少少麻油。嗱，呢個咧唔係一定要嘅。不過落咗之後咧就靚仔啲啦，亦都香口啲嘅又。搞掂啦，上碟食得，食得啦，耶！開心啦，哇 ，happy， 食啊，very good， 好有咬口，好正，好味。very good 啊！嗱，其實咧一個唔辣嘅版本咧，你可以唔放豆瓣醬，你落豉油啦又得嘅，即係生抽咁就冇問題，或者日式醬油都 OK 嘅。不過海鮮醬你又唔想用嘅話咧，又得嘅喎，你可以就咁落糖咯，普通糖都得㗎，糖啊豉油啊就咁炒都 OK 嘅。不過咧豉油小心啲。佢係較為容易啲燶嘅，所以咧可能你到最後咧先至落炒一炒佢喺側邊嗰度嚇 ，OK， 好 easy 啫，好多變化版本，甚至乎你話我覺得寡嗰啲喎，冇問題㗎。頭先咪講過加肉嘅，如果你想 keep 翻呢一個素菜嘅話咧，你可以加榨菜絲啦 ，OK， 又或者係菜脯絲啦。嗱，菜脯咧冇辦法啦。你就要買嗰啲一條條嗰啲啦，唔係一粒粒嗰啲啦嚇，自己喺度切啊，跟住炒成，好煩㗎，你冇搞啦，榨菜絲啦 ，OK， 榨菜絲 OK 嘅 ，all right， 好多個變化，即管試下。多謝大家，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緊要就係 like 同埋 share 啦 ，thank you，繼續再吔先。